Hello，歡迎嚟到 Charles 電動車頻道。今日嚟分享一下呢，我哋最近租車遇到嘅事啊，就係肇事逃逸。件事呢係咁樣嘅，喺上個禮拜啦，即係11月底，有個香港嘅青年呢，我估計應該係20歲左右啦。咁佢呢就幫我哋租咗電動車啦。其實一開始呢，咩事都冇嘅，好順利啊。直到當晚嘅凌晨2:05啊，我就突然間收到個電話。當時見到呢個電話嚟電嘅時候呢，我就覺得有啲不妙啦，因為邊個人會凌晨2點鐘打電話俾你嘅啦嘛？果不其然啊，接咗電話之後呢，發現對方係福田區嘅交警。佢姓林啊，我哋叫佢林 Sir。咁佢就問啦，車牌幾多嘅呢部電動車呢，係咪你哋㗎？我話係啊，係我哋嘅。咁啊，林 Sir 繼續問啦，你哋係咪喺福田邊個位置啊？我話唔係喎，我哋而家喺南山喎。之後佢又繼續問啦，你哋唔係咩頭髮顏色啊、件衫啊、上衣啊咩顏色啊、褲啊咩褲啊，後邊搭住嘅人啊，大概年齡幾多啊，長頭髮短頭髮啊，佢可以講得好詳細嘅。咁之後呢，我就 check 翻個用車記錄啦，即係租車記錄啊，就發現呢部車呢係某香港人租咗嚟用嘅。咁我就將呢個情況如實咁樣同阿林 Sir 講翻啦。之後就問佢，咁咩事啊？點解會咁樣問我嘅？咁對方同我講啦，話有人報警，而且唔係一個人，係2個人報咗警。話部電動車呢連撞咗2部汽車啊，一部係特斯拉啦，一部係日產，係喺個停車場裏邊撞嘅。當時我就諗，死啦，怪唔之得啦，凌晨打電話過嚟，肯定唔係咩好事啊。咁之後咧，阿林 Sir 仲補充咗，佢話揸車嘅唔係個男仔嚟嘅喎，因為我租車俾嘅係一個男仔啊嘛，但係佢話揸車嘅唔係個男仔，係個女仔嚟嘅。咁我大概就估到咩事啦，應該係個女仔唔識揸電動車啊。咁樣呢個猜想咧後邊都係證實咗嘅。我問咗租車個男仔，確實係佢第一次揸個女仔。咁樣正常嚟講啊，我哋比如撞到車或者撞到人啊，第一反應應該係落車查下對方有咩損傷啊，即係自己有咩損傷啊，報警處理啦，係咪？咁呢2個後生仔嘅做法咧，係完全唔按套路出牌啊！因為個交警林 Sir 咧，佢同我講，佢話通過監控咧係見到嗰個大廈嗰個看更啊，即係停車場裏邊個看更啊嘛，係見到部車俾撞，已經過嚟睇下咩事，之後叫嗰2個人唔好走噶啦。但係咧，對方咧係唔顧呢個看更嘅喝止啦，直接開車逃逸嘅。我唔知道呢種行為喺香港係咪真係經常發生，但係喺大陸逃逸基本上係冇可能俾你逃到嘅。你唔信嘅話，可以望一望我哋周邊一啲監控呢度。一般嚟講啊，大陸嘅監控咧分2個系統，一個咧就係睇啲馬路嘅，我哋叫佢道路監控啦。咁一個咧係睇啲行人道嘅，即係街道嘅監控。咁我哋而家計下數啦。嗱，喺一個十字路口裏邊4個方向啦，一個口咧就有1個道路監控，至少啊有可能2個甚至3個，咁樣加上1個街道嘅監控，咁即係話1個方向嘅話就有2個監控，咁一個十字路口4個方向啊嘛，就有8個監控。好啦，我當你喺呢個監控度真係俾你逃逸咗啦，真係見唔到你啦。咁喺另一個路口十字路口啊，都見唔到你嘅概率係幾多呢？係8×100%，即係64%。大家都學過概率㗎。當2個偶然事件同時發生嘅時候，係要將2個概率咧相乘嘅。好啦，咁我當第2個十字路口都見唔到咧，咁第3個十字路口都見唔到你嘅事嘅概率咧係幾多？又要乘多1%喎。即係最終你會發現，其實喺大陸裏邊，你唔被監控見到嘅可能性咧，大概係會低於你去澳門賭錢，仲要贏一大筆錢翻嚟，仲要係長時間賭博嘅呢個概率嘅。所以唔存在話捉唔捉到你嘅問題，係只不過係話想唔想捉你嘅問題。而家2個車主都報咗警啦，差人肯定要做嘢噶啦。咁樣講到呢度，可能仲有部分人會有抱住好彩嘅心態啦，即係話你影到部車，你影唔到我，你都唔知我係邊個，係咪？咁其實唔係嘅。阿林 Sir 同我講咧，佢哋係用咗人面識別呢個技術啦。咁包括你嘅姓名、年齡、證件嘅號碼啦，幾點鐘過關咧，去咗邊咧，全部知道嘅。
咁佢打電話問完我之後，了解咗情況，佢就聯絡咗對方啦，即係租車嘅呢位香港青年啊。雙方咧就約好咗4日之後翻嚟深圳處理啊。咁事後我都問咗呢位後生仔，我話：喂，你都知道要處理嘅，點解當時仲要走佬咧？佢話驚啊，主要都係驚啊，驚賠錢賠好多啊，冇辦法啦。其實林 Sir 喺電話度都同我講咗啊，當時發生咗事故之後咧，如果即刻報警咧，雙方係可以協商呢個金額嘅，唔係話你要幾多就賠你幾多嘅。但係你而家係逃逸喎，即係俗稱嘅 hit and run 啊，嗰個性質已經變咗啦。因為你逃逸嘅話咧，係會拘留你嘅。如果大家考過大陸呢邊嘅車牌嘅話，應該知道啊。喺科目1裏邊咧，主要係考道路交通法啦，裏邊係寫明交通事故發生，如果一旦逃逸咧，係有權拘留你嘅。即係件事已經變咗質啦，本嚟係錢銀上嘅嘢啦，而家係變咗你有可能要俾人哋撻咗入去住幾日啦。咁我當時都同阿林 Sir 溝通啦，就話睇住對方即係後生仔啦，可能香港嗰度唔係好熟悉大陸呢邊啲交通法，咁可唔可以唔拘留啊？即係賠啲錢協商好咁就 OK 啦。呢位林 Sir 咧都比較有人情味啊，佢就話咁雙方協商完賠償咗啦，咁咪算咯，唔拘留啦。呢位香港嘅後生仔咧，佢翻嚟深圳之前咧就問我有冇咩辦法可以將呢個賠償金額降低啲。咁我就教佢啦，因為我哋自己都處理過幾單呢啲咁嘅事噶啦。首先咧，你就唔好同嗰個受害者求情，你可以同佢道歉，但係你同佢求情係冇咩用嘅。呢個時候咧，你就揾個交警，你同個交警講，比如話自己冇咩錢啊，仲讀緊書啊，諸如此類嘅啦。因為同呢位香港青年溝通嘅過程，我了解到咧，其實對方係讀緊書嘅，我估計應該係大學啦。即係你將自己嘅委屈啊、自己嘅收入情況啊，同交警講，咁樣咧，交警咧大概率會幫你同呢位受害者去傾嘅。所以實際上都冇咩技巧啊，就係揾個交警同佢訴苦，呢個就係所謂嘅技巧啦。咁最終係點賠償咧？嗰部特斯拉咧原本聽講啊，佢話要3500到4000啦個維修費，因為咧兩部車都去咗交警大隊嗰度做咗定損噶啦。賠償大概就係呢個數，但係交警聽完呢個香港後生仔講自己即係收入情況啊，即係我教佢嗰類嘢啊，最終咧特斯拉車主係話唔使賠啦。見你都係讀緊書，當然啦，主要都係呢個我估計啊，特斯拉呢個車主比較有錢啊，即係唔在乎咯。咁日產呢個車主咧，因為部車咧佢啱啱提車新車嚟嘅，提車3日㗎咋，所以佢就好鬼嬲。最終咧就協商係2000零蚊啦，所以成件事咧最終係賠咗2000零蚊就解決咗啦，係冇拘留到嘅。咁樣我哋而家回顧一下成件事啦。其實租車嗰個後生仔咧其實冇問題嘅，佢手車係唔錯嘅。咁問題出喺邊咧？問題出喺佢將部車咧俾佢嘅我估計女朋友啊，因為交警係話個女仔揸車嗰個。咁俾咗佢女朋友揸，但係咧佢女朋友係唔識揸嘅電動車，第一次揸嘅啫。咁未揸嘅都唔係最大問題，你可以揾個空曠啲嘅地方啊嘛。咁死喺佢揾一個好多車嘅車，即係停車場裏邊喺度練啊。好多人咧都以為電動車使鬼學咩，揸下食啦，係咪？但係睇下呢個視頻，你會發現，如果你唔識嘅話咧，部車係會好挫嘅，加上第一次玩好緊張啦，咁樣。又唔識剎車，又唔識乘咁樣喎，就好易撞埋啲車裏邊啦。我哋係建議，如果你係第一次玩電動車或者完全冇經驗嘅話咧，可以嚟我哋深圳灣口岸附近嚟學嘅。我哋係會提供免費教學。咁地址咧就係喺灣下地鐵站嘅 C 出口。教學我哋唔收費啦，使用部車咧我哋會收1日嘅租金。無論你係想嚟學車或者租車，添加左上角嘅微信就可以聯絡到我噶啦。咁呢期嘅視頻就到此為止啦，拜拜。